我個女星語咧，就因為成日頭暈頭痛，就翻唔到學。睇完隻醫之後咧，第二日就可以去到咁遠。咁深深小一嘅時候咧，咁就發現咗佢有脊柱偷關啦，咁要戴背架啦，防止佢惡化啦。咁跟住小六嘅時候咧，就發現佢有長遠㗎，其實個心情都好擔心。咁因為政府嘅排期都比較長要等，未參加義診之前咧，咁醫生咧就建議佢咧做2 cm 嘅鞋墊啦。咁最近咧，我哋就翻去義肢檢驗部嗰度啦。而家咧只需要做1.5嘅鞋墊。咁當時聽到之後真係實在太開心啦！瞓覺睡眠嘅質素亦都好咗，專注力咧亦都改善咗。腳咧就冇成日跳痛，心情咧都好快。我調整之後咧，我心口都冇咁緊。而家都明顯高咗啦，成個人都唔同咗。行路嘅時候輕盈咗，咁冇再話肚痛啦，甚至胃口好咗，少咗發惡夢同埋瞓覺容易入睡啊。我覺得飯好似比之前好食咗。試一嚟調整完脊骨，啪一聲咧，好特別啊！就上特別到咧，好似我探完世界之後嘅感覺。脊骨調整幫咗好多，鼻敏感又少咗，鼻鼾又好似冇乜，冇牙又好似冇乜。真係幫到佢好多，令到佢嗰個側彎嗰度啊，同埋後背咧係改善咗好多㗎，令到佢唔會再惡化。呢一樣嘢係對我係好感動㗎，所以我好多謝你哋啊！